兄台，你講乜嘢啊？撥，喂，Hello，大家好，我係阿叻啊。喂，大家好，我係阿燕啊。喂，咁咧誒，經過上一集咧，我哋請過大雄嚟同我哋講過有關三地嘅分別啦。咁我哋嗯咧今日咧就唔揾大雄住啦，因為我哋咧講翻一啲咧我哋細個時候嘅童年回憶嘅嘢，嗯，冇就錯係我哋係屋村妹，咁所以，yeah，咧不如就講一講我哋細個時候咧住屋村嘅各種生活係點樣啦，做翻一啲集體回憶啦吓。好。咁啊，不如報一報先。你細個住過咩屋村？嗱，我細個係住黃大仙區嘅，出世嗰陣時咧，去到7、8歲前啊，都係住過7層樓啊，即係係行樓嗰啲梯嘅。行樓梯咩座咩座嗰啲咧。嗰時我就住2樓嘅，7層樓咧就係冇廁所嘅，即係你要行出去出邊有個公共廁所，所以我哋屋企咧哦，就好原始用痰罐。哦，我知你講邊隻喎？呢隻係好舊式嘅喎。我媽咪細個佢有講過住，都好似係咁嘅喎。差唔多都係嗰啲樣咯，但我就係嗯記得細個嘅時候咧，嗰間屋咧就都係有鐵閘啦、大門啦，跟住咧嗯，大門鐵閘隔離就有一隻窗，即係好舊式、好懷舊嗰種鐵窗啊，即係你會鐵窗定氣可以窗啊？係咪氣係咯氣窗啊，即係你可以打開個玻璃窗咧，同人打招呼係嗰啲人哋行過嗰啲啊，咁啊係係係。有直入咧就係一個類似騎樓嘅嘢嚟嘅，咁但係當時咧屋企嗰陣時就係將個騎樓咧就改成唔知係咪我唔知啦嚇，總之個屋企個騎樓就係可以煮飯啦，有爐頭啦，有洗手盆啦，咁啊有個大嘅窗，半身嗰啲窗咧就可以晾衫喺出邊晾衫，咁就嗯，可以喺嗰度沖涼同埋煮飯嘅。咁嗰陣時我住2樓咧，地下就已經係鋪頭嚟㗎啦，咁所以咧。我望出去嗰個騎樓就係已經係有啲簷篷啊，可以啊，喺出邊爬過嗰啲啊，係簷篷嚟噶，嗯，係類似嗰啲咯，即係你係有個浴室，但係就冇廁所嘅。冇浴室噶，直頭係但係你又話可係斜，以喺入邊沖埋涼嘅。係啊，咪嗰度駁條水喉沖涼咯，嗰啲熱水爐都喺晒度噶啦，即係直情係有個哦，位冇浴簾㗎，閂埋道門你咪沖涼咯，跟住煮飯就咁煮啊咁樣咯，因為要拆啊嗰陣時嗰啲幾多座幾座嗰啲，咁就嗯，去咗住類似好似你隻屋村樣嗰啲公共屋村啊，即係有 lift 搭嗰啲，你間屋村樣係咩樣？我我唔揾俾你知喎。睇下嚇，嗯係好似 L 型，佢哋係咪叫 L 型咧？，L 型啊，係啊，唔知咩喎，我唔知 我先。L 型係點喎。我唔知係叫 L 型定係咩型咧，其實我都唔識分啊。不過咧嗰陣時，我覺得咧，嗱，我講翻少少嗰陣時攞樓嗯嗰陣時咧，我都仲有啲印象嘅，即係修子話可以上樓啊。咁咧，嗯嗯你有冇印象睇《富貴逼人》咧？講翻阿董彪同埋阿死姐咧，第一次攞樓嗯，嗰個情景咧，上樓嗰個情景咧，走去嗰間屋啊，個窗出邊咁邊裝望。出邊裝係咪？我細我記個都有。我記得我細個係做過呢個動作，即係屋企人全部湧晒上去，真係唔望，我哋係抽到邊間咧咁樣啊，原來係呢間咁樣，係好開心噶喎，真係。我記得細個係有個咁樣嘅情況發生過嘅，但係呢個我一陣間再講啊，可以。不啊，過你講呢隻 L 型，我就應該未參觀過，未即係我住個區就冇呢一種形狀咯。跟住搬咗去就係搬咗去呢一個地方啦，黃大仙啊都係嘛？係啊，但係呢一嗯個咧就你知啦，佢咪分你有幾多個人先至有幾多個幾大噶嘛？嗰時好似係嗯嗯，6個人啊，連埋我阿嫲。咁啊係我係尾嗱，應該係7個人最多嘅，我就住咗喺6個人嘅單位，隔離就係已經係超大間嘅7、8個人嘅單位嚟㗎啦。咁嗰陣時，係，我記得有2個廳嘅，一個嗯飯廳，一個就客廳。咁啊，最埋邊咧就可以間2間房嘅。係咁就好大，好似差唔多500幾600尺嘅都，一個長方，OK，形咁樣嘅。嗯嗯嗯嗯咁啊，廁所同埋廚房又好大喎，連埋個騎樓仔，咁啊又可以擺洗衣機，又可以出去晾衫咁樣。咁啊嗯，嗰陣時屋企就間咗2間房，咁就3兄妹就瞓一間，爸爸媽媽一間咁樣咯。
哦，同埋連埋，OK，阿嫲一齊喎，仲要係啲連埋阿嫲喎，即係嗰陣時係瞓嗰啲子母床啊。係我知邊種，下邊拉出嚟嗰種。係啊，不過阿嫲嗰陣時就唔係成日跟我哋住嘅，佢會跟嗯其他嘅伯父住嘅，咁所以就多數都係我哋三兄妹自己一間房，嗯類似都係咁嘅樣。，OK，跟住就冇啦，冇再住屋村啦，即係黃大仙已經係最後啦，咁係啊，樣。冇噶啦，冇噶啦。我咧就係到我諗我4歲左右啦，我喺深水埗住嘅以前，住唐樓啦咁樣啦，跟住就我哋一家幾口就申請公屋啦，咁就我哋搬咗入屯門啦。咁嗰陣時屯門咧都係開荒牛噶，即係唔係好多人住嘅咋，即係啱一個新建嘅一個地方啦。咁我就係住屯門區啦，咁一個 Y 型Y 型嘅屋，即係分咗 A、B、C block 咁樣咧，嗰座大廈。咁我諗我住到睇下先，住到11、12歲咯。但係我哋係冇房噶，即係冇你幸福過我啲就係你可以有一家三子弟一間房，唔係三兄妹一間房，我就冇咯。我就同我細佬咧都係瞓上下格床嘅，喺個廳嗰度有個床咁樣咯。咁我爸阿媽就有間房，係即係特別有個位凹咗入去，咁有個房咁樣叫，其實都唔係房嚟㗎。係咪一開門左手右手邊佢凹咗入去嗰啲啊？係啊係啊，咁嗰個位就係間，所謂唔使間啦，其實已經凹咗佢。咁我就有一個百葉門啦，知唔知邊啲百葉門？啲係啦，好清楚我知係點樣。就唔係特登間多對門木門嗰啲就唔係咯，淨係就咁樣整咗個百葉門，係啦，咁樣就叫做間咗房噶啦。咁啊係咯，咁啊瞓我點樣形容咧？我唔知啊。總之入咗去之後咧，其實佢有個廚房啦，有個洗手間啦，但係個洗手間咧就冇星盤噶喎。你就要行翻出邊喺個廚房同埋廁所中間咧就有個星盤嘅，佢隔開咗，咁就有個好細嘅騎樓，嗰個騎樓咧係擺洗衣機嘅，但係好黑㗎，即係晾衫嘅俾你，好細一個方形咁樣嘅。但係呢個地方咧係我最黑暗嘅地方嚟，因為每次俾人罰咧都掟我出去，即係罰企咁樣啊！背乘數表啊嗰啲啊，背景背唔識啊，夜晚啊罰我坐喺入邊啊，喺度喊啊，冇人理我噶，所以我好憎呢個騎樓嘅，係啦，咁我就即係住到10零歲啦，咁跟住我哋又開荒牛咯，咁咧就搬去天水圍啦。點解我頭先話嗰陣先講話睇公屋嗰啲單位，咪話喺個出邊度裝嘅派咗樓，咁咧就係講翻咧，我住喺屯門嘅時候咧。咁啊未搬去天水圍，咁啊中途其實我哋試過輪嘅排隊再輪多次，睇下會唔會搬個好啲嘅單位咁樣啦。因為點解要搬咧？就係嗰陣時咧，我哋住嗰個單位咧係30幾層高嘅，咁但係我哋住最低嗰層樓，咁就叫做2樓啦，最低已經叫2樓。咁啊出邊就係有所講你嗰個禪縫啊，咁佢就唔係鋪頭嚟嘅，係一個石屎嘅禪縫嚟嘅。但係我哋住嗰個 area， 一嚟對住個垃圾桶啦，二嚟就係呢個禪縫啦，經歷咗不少人跳樓。我有聽過都係啦，咁所以係好唔老禮嘅。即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咁密集嘅。嗰度係特別邪啊，好似好邪啊，係啊。咁即係有陣時之後就聽到好響嘅砰一聲，拉窗簾咯，我爸就拉窗簾啦，就知咩事咯。咁我爸會裝下，有陣時未必係正喺我哋窗外嘅，但係我哋嗰個禪縫都望到晒噶嘛，咁都覺得唔安樂咯，因為你咁高跳落嚟真係好恐怖噶嘛，嗰個樣。我喺黃大仙住都試過有一次咁嘅情況，喺對面，係嘛？咁我就聽唔到佢嘣一聲啦，但係我係之後見到嗰個人，即係嗰攤血同埋有嘢罩住，咁就其實嗰時細個見到係好驚嘅。我所以冇見過，好彩就係每一次都係我爸發現嘅，咁跟住就閂窗簾，唔好睇咁樣咯。咁我哋都冇八卦嘅心態，即係都知驚，望到會驚，咁不如唔好睇啦咁樣咯，係咯。咁即係同埋好彩就係咧，嗰啲叫做五公啊，係咪啊？佢哋唔會話即係經你屋企搬咯。嗰陣時佢哋唔知點樣有條罅咧，係可以即係將啲屍體運走嘅。係咁有陣時會彈到我哋嘅窗啦，啲血係啦，咁我哋都咁佢哋都好好會幫我哋清潔埋嘅，係啦，係啦，咁所以點解嗰陣時我哋就會申請咧？咁我申請就好快啦，咁又去咗屯門另外一條村，
咁就係好舊，比我哋住嗰條村更加舊。咁我哋又喺個氣窗側邊嗰度望咯。咁我爸又抱高我望下咁樣，我覺得眼望落去好唔舒服喎。咁我媽睇完之後都覺得好陰沉喎件事。咁跟住就打聽啦，周圍問下附近啲鄰居啊，點解呢個單位冇人住啊？搬走咗，原來又係兇殺案嗰啲屋嚟。哎呀，好驚驚啊！咁所以唔搬嗰陣時就再細啲，即係中途啊嘛，即係我意思，我住到10零歲啦，咁中間可能即係7歲8歲嘅時候曾經申請過啊嘛，咁就冇搬到，最終就係天水圍起好咗啦，咁於是乎就申請入表，就申請天水圍嘅新屋咯。係啊，就係咁咯，所以我係牛屎妹咯。I mean 即係冇走出九龍啊，即係咁多年十幾年，其實一路都係喺屯門天水圍區長大咁樣咯。係啦，但係以前嗰個鄰里關係咧係真係好好啊！嗱，其實搬去天水圍個鄰里關係已經有啲改變咗噶啦。但係你話我即係好舊式住喺屯門嘅時候咧，係即係夜晚可以打開少少門瞓覺啊，都冇所謂嘅。但係你以前咧嗰個閘咧係咪會好興掛塊窗簾仔喺度噶？你哋有冇咁噶？有㗎，係啊！但嗰陣時嗰個年代啲人好中意車一塊窗簾，就啱啱就係遮到嗰個視覺位置噶嘛。係啊，即係人哋行過啱啱裝你唔到噶嘛。但係我哋細個咧，其實就成日及到人哋啲腳行過咁樣。好，我就會好容易記得呢個係隔離阿乜太行過買完餸喎咁樣咯。都會即係聽到你講嘢咁樣咯。係啊係啊，咁你細個有冇話即係你屋企人俾唔俾你打開門出去門口玩啊咁樣啊？俾啊。玩啊，陣間先講。但我最深刻係屋邨走音喺屋邨嘅時候，我嗰陣時咧，因為我住嗰度嘅樓下全部都係鋪頭嚟嘅，咁就有賣豬肉啦，有賣雜貨鋪啦，咁又都賣粥鋪啦，跟住又賣燒味喎。咁細個咧，嗱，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呢7層樓咧，其實佢係好似一個 U 字形咁樣，佢外邊就望住街，即係馬路嗰邊啦。佢裏邊內邊係有個圓形，即係有個 U 字位係凹咗入去嘅。咁我哋其實係如果喺門口行出去嗰個膊咧，就係見到嗰個 U 字位凹咗落去嗰個地下嗰度。咁細個嗰陣時，成日都聞到啲人喺度燒豬。即係佢搵啲火槍咧，喺度掹嗰啲燒毛啊，燒啲毛啊，係啊，日日就喺度睇咯，喺度睇佢燒毛啦。咁啊，細個就通常一起身咧，阿媽咪一定要同我講嗱，好似爆咗個年代都唔緊要啦。即係嗰時我哋話同我阿燕同我落去買份《天天日報》咁樣噶，我仲記得嗰陣時一份《天天日報》2蚊咋。咁啊，跟住就叫我落去買麵包咯。我嗰陣時7層樓附近咧，就嗰啲其他嗰啲7層樓咧，就地下咧就有好多嘢玩嘅，譬如有麵包賣啦，有米賣啦，又有呢一個單車租啦，可以喺度踩單車啦，其實幾開心噶。咁啊得閒咧就幫阿媽拎住嗰啲吉嗰啲油樽啊，我好中意幫佢買油啊，你知唔知？因為嗰啲花生油好香，我就會攞住佢嘅油咧，就跑走去嗰個買米嗰間鋪咧。同老細講，唔該裝滿佢咁樣，跟住指住邊桶油就喺度。你幾多歲嗰陣時？其實我唔記得幾多歲，應該5、6歲，5、6歲，因為我7、8歲就已經搬離開咗，嗰陣時拆啦嗰度已經。咁啊我仲記得筆油啊，佢哋係唔係用嗰啲管嘅？佢係咧揾個漏斗擺喺個樽上邊，然後咧嗰啲殼啊喺嗰個桶啊油桶筆嗰啲油慢慢筆落個樽度。我就係偷聞嗰啲味啊，覺得好。但係你攞唔攞到啊？你咁細個攞到我咪攬住翻屋企咯，好搞笑嘅情景。跟住又會喺嗰度買嗰啲方包一條條咧，即係好平一大條嗰啲啊，即係唔係生命麵包嗰隻喎，係佢哋自己整嗰啲喎。即係其實我而家個腦海都有呢啲畫面喺度。我細個冇你呢啲咁豐富嘅畫面，因為我一嚟我媽咪管教比較嚴啊，佢唔俾我落街嘅。即係就算係都懟個細佬出街，我女仔就唔會咯，冇俾我落街啦。但係你話以前細個起身嘅時候會見到樓下啲人喺度燒啲豬毛啊，又可以見到即係出邊啲人嗰啲人來人往嗰啲情景。咁我住嗰度就冇，我最多都係
望到樓下垃圾房啲人倒垃圾。都仲有好多㗎。我記得嗰陣時我屋企出邊其實一個係公園嚟嘅，咁就逢6點開始咧就會好似你有冇睇過梁朝偉同埋阿梁家輝嗰套難兄難弟？咁佢有一幕講佢咪有咩炒蜆炒蟹請食飯嗰啲嘅，咁我屋企即係嗰陣時住7層樓咧，一到5、6點開始嗰啲就開檔㗎啦。就全部成寨台台凳凳喺出邊咧，就炒蜆炒蟹咁樣，好香噶，晚晚都。係咪啲冬菇亭嗰啲啊？冇冬菇亭，佢係純粹搬出嚟嘅咋。佢真係成個爐頭好似一個車咁樣，有個鑊喺度炒蜆咁樣噶。即係似而家深水埗仲有嗰類咯，係咪？係，但係佢唔係 set 定嘅咯，我可以話俾你聽。走佬嘅係啦，隨時係啊，佢係即係總之一到嗰段時間咧，佢就會 set 好晒啲架撐喺個位度噶啦。喂，你講開呢啲，我諗起即係，因為我可能搬去屯門嘅時候，其實都算係已經比較新型少少嘅屋邨啦。因為你7層樓嗰啲一定係勁舊啦，係咪先？你都要拆咯，老到。咁我住嗰啲就比較新型啲，咁變相咧佢就啲嘢係集中嘅，佢就唔會喺啲屋邨嘅地下邊會有嘢賣啦，頂盡都係小販啦。嗱，小販我哋一陣再講。咁我想講一個街市，因為以前啲街市咧係有好多嘢食㗎，佢會有啲台凳咧俾你攤出，佢唔係啲熟食市場喎，我唔係講緊熟食市場喎，我即係佢講緊係可能啲街市入邊啲鋪頭咧，某幾個鋪頭咧，咁喺啲 corner 位咁樣啦，咁佢就會開幾張台凳出嚟俾你哋買嘢食。咁以前有啲咩咧，就係狗仔粉啦，碗仔翅啦，腸粉同埋有涼粉賣咯，係啊，涼粉仲可以切有幾厚，即係其實而家都有嘅，不過少咗啦。即係要切幾厚，跟住你攞翻屋企自己整又得。咁腸粉又係，同埋當然有報紙檔啦。通常報紙檔咧就會攬埋啲小食店一齊嘅，啲缽仔糕嗰啲咯，香蕉糕嗰啲。係啦。咁你話講開買報紙，買天天2蚊咁樣啦。咁我爸就係東方 fans 嚟，咁佢就買東方。咁我幾時會去買咧？因為我唔落得街噶嘛，就係我每逢禮拜6日嘅時候去飲茶。咁我爸爸揾咗位坐低咧，咁佢唔行得開啦嘛，咁佢就叫我幫佢落去買報紙。就去街市買，其實幾步路嘅啫。咁我嗰刻就會好開心。通常咧買完嗰份報紙咧，我就會問，即係譬如爸爸你有冇俾5蚊我？咁咪有錢找咯，有錢找，咁我冇可以過嚟隔離嗰度買啲零食，買少少買魚蛋啊嗰啲咁樣咯。哇！解放啊！呢10零分鐘簡直哇好爽啊咁樣。所以你講我要做我想做嘅嘢咁樣。係啦，或者剩咗未必一定買嘢食嘅，即係可能買個以前咪有個兒童週刊嘅。咁我會買埋兒童週刊上去，或者老夫子咯。我老夫子我有，係啦，買老夫子兒童週刊，跟住就坐喺個酒樓度。我就冇睇過兒童週刊喎，我細個有。佢入邊其實有好啲 game，有啲叫小遊戲啊，即係填字遊戲啊嗰啲。我其實中意睇嗰啲，因為我同我細佬 share 啊嘛。係啦，咁佢又會睇前面嗰啲機械人啊，嗰啲咁樣，嗰啲就啱佢到龍珠嘛，因為入邊以前成日都有講龍珠噶嘛，係啦，咁啊講睇呢啲咯。咁所以我頂盡自己一個人能夠去踏入街市食嘢嘅時候，都係靠禮拜6日嘅啫。好慘豬哦，都唔似我咁樣一放學咧，媽咪我想落去公園玩，好啊。咁我媽就會咧喺遠處，因為我門口嗰個位咧，佢係見到個公園噶。因為嗰陣時嗰個年代，我唔記得有冇印象咧。其實嗰陣時好興有拐子佬噶，係咁就有聽過。嗰時阿媽成日教我，有人叫你小妹妹，你係即刻掉頭走。以前落去就會撩啲小朋友一齊玩嘅，我即係會自己咧就喺佢隔離，一係佢撩我，一係我撩佢嘅啫。幾開心噶！我冇得自己落去玩咯，即係頂住啲表，因為好彩啲表姐表哥同我住得近，同一條村嘅，咁佢哋去玩嘅時候可以帶埋我去玩咯。咁我都係玩下千秋啊，玩下滑梯啊咁樣。即係你話群體遊戲就少咯。但係你講開拐子佬咧，你有冇印象以前喺走廊咧會有啲人打啲鐵咧，跟住會話收買爛銅爛鐵啊？你有冇呢個印象啊？我冇。冇啊！佢哋其實喺啲樓梯啊，同埋走廊度咧，會一路哼住一啲銅器咧，跟住一路行咗收買爛銅爛鐵，噔噔噔咁樣，好似啲人打奸咁樣。印象淨係磨刀咯，唔知唔記得幾多磨一次咁樣嗰啲咯。
點解我會咁講咧？就係因為嗰陣時我啲表姐表哥呃我啊，佢話咧嗰個人就係粒拐子佬嚟，咁所以每一次我聽到呢啲聲，我就會好驚，搵張被冚住自己個頭咯。但係你嗰時算安全噶啦，我記得我嗰陣時住7層樓咧，其實好多道友噶。咁我嗰我時聽過啊，我聽過啊。自己玩咧，其實嗰個近住公廁嗰個冷巷嗰條位咧，其實冇乜燈嘅咋。嗱，如果有人睇過九龍城寨咧，一定係見到好多嗰啲電箱嗰啲好多電線啊嗰啲樣。咁嗰陣時細個條樓梯上面全部都係一模一樣，都係嗰啲電線啊電箱嗰啲嚟，黑到咧，即係你睇唔到嘢。咁啊，行過隔離啲公廁咧，就你要留意地下有冇針筒，因為嗰陣時我好興話有愛滋病啊。咁就話你要小心，唔好俾佢吉到啊！咁就喂成日望到，哇有針筒啊，走啊咁啊嗰啲咯。因為我記得我媽咪有住，係咪其實徙置區嗰度啊？係咪叫徙置區啊？因為7層樓啊嘛。我唔知喎，因為嗰度有好多座嘅，咩20幾座、10幾座嗰度咧。係啊係啊係啊，因為好雜。其實除咗你話導遊之外咧，都有好多有背景人士住喺嗰度嘅。係，因為我媽咪嗰陣時講啊嘛，佢被追斬啊，嗰啲見唔少噶。即係佢話好多呢啲畫面有導遊啦，同埋佢話去廁所，因為佢哋要出去出邊嗰度去啊嘛。咁變咗佢話，其實有好多鹹濕佬咯。你都話駁咗條喉可以沖下涼啊嘛？所以點解我咁問你就係因為我媽咪喺個廁，佢哋屋企入邊係冇呢個沖涼嘅，係啦嘅喉都冇噶，咁所以變咗一定要去翻廁所嗰度沖，出邊嘅廁所沖咯。所以佢話每次沖佢都好驚。咁可能你媽咪嗰陣時真係好舊咯。但係佢都係黃大仙噶，係啊，佢話叫徙置，佢 so call 叫徙置區咯。上村定下村啊？唔知哦。嗰陣時好奇心大咧，就跑。我哋住2樓啊嘛，最高係7樓啊嘛。咁我就自己跑上去望下人哋出邊係咩樣。跟住有啲人係會將嗰啲廚房嗰啲嘢喺個門口度搬出門口，啱，搬出門口，因為人多。我就係想講就係點解我媽會搬咗嗰個廚房喺門口嗰度煮飯咧？就因為我阿媽7個兄弟姊妹啊嘛，咁仲有我婆啦、我太婆啦，同埋我公公住，即係一個單位住10個人喎。係啊，個個都瞓唔係瞓地下就碌架床噶啦嗰陣時。係啊係啦，咁跟住如果能夠 design 到嗰個碌架床能夠瞓4層嘅，你話更加好添。佢哋個樓底要好高喎。係咯，細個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嘅，即係同埋細個會好想睇電視啊！即係嗰啲電視機仲要係扭着嗰啲咧。我屋企嗰個電視機係仲要扭噶。我冇扭嘅，咁係但係撳咯，係真係用隻手撳入去，佢會凹入去，好似撳 lift 咁樣，佢會凹入去嘅撳台咯，咁樣就有。差唔多都係嗰類噶啦，因為嗰時啲電視機你唔會好快換一個噶嘛。係，即係你會但係又唔俾我哋開，開，但係唔會俾我哋開嚟睇咯。跟住咧，即係如果偷偷地開嚟睇咧，跟住佢哋又會摸側邊熱唔熱咯。即係你頭先開過啦，熱嘅話，佢哋又會咁樣 check 我哋有冇用過電視。你可能真係好嚴，我屋企管得，我唔係噶，我冇唔係冇網管，佢淨係擔心我出街有咩事嘅啫。但係如果喺屋企咧，基本上我睇電視係，做功課又冇乜人管我喎。即係我可能屋企人翻工唔得閒理我咧，咁你總之乖乖地喺屋企，唔好啊搞啲咩意外就得噶啦，基本上係。哦，冇，好嚴，真係好嚴。電視又唔俾睇，玩具又冇乜，淨係要我哋讀書。好彩有件細佬陪我玩下啫，咁咪真係好慘喎。但我想問咧，你記唔記得咧？其實以前嗰個年代係可以獨留兒童喺屋企嘅。我係表表姐啊。係啦，我都記得，因為咧，但係我媽咪都係唔放心嘅。但係當然佢都會獨留我喺屋企啦，因為咧嗰陣時我啱啱就係卡拉咗，就係我細佬同我爭幾年啊嘛，咁變咗我小學放學，咁變咗我細佬就要接幼稚園定咁上，總之啱啱個時間卡拉咗咯，咁佢就會放我喺屋企，就叫隔離啲阿太幫手睇一睇眼咯，同埋我最記得就係我試過唔舒服啦，我係唔知生炸腮啊。即係腮腺炎啊，腮腺炎咁唔翻得學啦，咁啊留咗屋企喎。咁我媽又唔夠放心留我細佬一個同我一齊喎，驚傳染啊嘛。同埋咧，驚我細佬搞仔，因為我細佬實在太曳啦。咁佢咧就拖我細佬就落街買餸，咁就叫隔離阿太望住我。咁阿太咧真係好盡心噶喎，佢間唔時我諗我1、2、5分鐘到啦，因為我媽唔俾我落床啊，直頭我係瞓上格床嘅。
咁啊唔俾我落床，咁我自己喺上邊畫下畫，油下顏色啊。有啲紙公仔啊，我唔知你有冇印象？有啲叫係紙公仔，自己喺度玩咯。咁我嗰個太監唔知話，喂，你點啊？喺咪度啊？咁我就趌個頭出嚟。Are you still alive？係你喺咪度啊？咁樣，佢話你唔好落床喎，你媽咪話唔俾你落床喎。咁即係我好記得呢啲咁嘅情景咯。係以前啲隔離屋啲阿太都真係幾好。我就唔係，我就因為屋企翻工啊，咁同埋咧阿哥家姐咧，同我翻學啲時間係唔一致噶，咁所以咧、我放學翻嚟嗰陣時咧，我媽就要翻工噶啦，咁就變咗有成3-4個鐘頭得翻我自己喺度，咁點咧？我媽就會有少少即係嗰啲叫咩？以前嗰種教育方式就係嚇一嚇你，等你唔好呢咁掂嘢嘅，唔好玩傻嚇，唔好搞呢樣搞嗰樣，咁咧。嗰陣時食嘢就係應該係嗰次開始，中意食嘢我意思係，咁因為我阿媽會安排晒塞晒嘢食喺個雪櫃嗰度咧，咁我驚我冇嘢食啊，即係整晒我中意食嘅嘢啊，你乖乖地喺屋企，肚餓就攞嘢食咁樣，咁啊所以我就乖乖地喺屋企，但係會自己喺度發癲咯喺屋企，即係會喺度睇電視啊，喺度打關斗啊，乜都做齊喺屋企，真係噶，但就係唔會玩火。我細個咧會做一樣嘢就，而家講翻我覺得好白痴。以前咧有好多 MV 噶嘛，即係我好細個已經聽過，因為我爸影響啦。我好多 MV 跳舞嗰啲 MV，我會開住個電視嗰啲人哋 MV 跳咩，我就扮跟住跳咯。我扮我係後邊啲 dancer，係咩？係啊，即係自己幻想自己喺個電視入邊，咁我就係嗰個明星後邊嘅 dancer 啦。咁我反而會學咩？你知唔知？我記得嗰陣時咧，嗰陣時明珠台會成日播人哋啲做體操嗰啲片嘅。哦，你扮體操嗰啲？係啊，我喺度扮咧，前面有條橋，跟住咧扮晒一字馬咁跳嗰啲咧，跟住又自己學側手翻，哎呀，真係俾我學到側手翻喎嗰陣時候。係啊，好搞笑。跟住咧嗰陣時咪用嗰啲接台啊，接台啊，咁我一個人好悶啊嘛。我就攞阿媽嗰條好大條嘅絲巾咧，就鋪喺嗰個台嗰度，自己匿入去。你知唔知做咩？扮露營啊喺裏邊，整盞電筒，得自己一個啊嘛。其實好危險啊，因為你夾親自己啊嘛。係。擺晒嘢食喺個台底嗰度咧。但係即係你細個係咪啊？我哋嗰個年代又冇咁豐富，係靠呢啲比較有創意性去玩㗎啦。你單純啊嘛，諗到咩就想做㗎啦。係啊，試下先，橫掂都冇人。你嘅心態就係咁㗎嘛。跟住係再到大少少，我諗我8-9歲左右就都係咁悶㗎啦。即係我又唔落得街，都係唔落得街。咁啊開始我咪之前好似有幾集我講過咧，就係有人喺個信箱嗰度攝咗啲 yes 書入嚟啊。你有冇印象我講過？係啦，好多係非常多，係全部唔要，唔知乜塞晒落去我哋屋企個信箱嗰度。嗰個信箱喺度門嗰度噶嘛，就咁攝啲信入嚟嗰個位，就係一本本咁對入嚟，一本本咁對入嚟咯，每日都。咁我嗰陣時就無啦啦多咗個娛樂喎，有得睇 yes 書咯。你都幾多書睇喎？我真係冇喎，細個冇睇，冇點睇書嘅，即係淨係望住個電視機。一係就你知我玩咩？我唔係玩芭比嘅，我細個，我玩車噶，係咪有少少估唔到？我細個都係冇得玩芭比嘅，咁就我都係玩車嘅。我唔係我玩嗰啲係啊嘛，即係嗱，我有阿哥有家姐噶嘛。我家姐啲玩具留落俾我玩嘅，我好似冇乜新玩具玩，因為嗰陣時你唔會好似而家咁奢侈咁買玩具俾小朋友玩噶嘛。咁我對佢啲公仔完全冇興趣喎，我反而對我哥嗰啲玩具砌嘢咧特別有興趣喎。我細個玩 LEGO 咯，所以就連 LEGO 都冇啊我係假 LEGO 嚟嘅，假 LEGO 嚟嘅，但係都係即係有得砌下咁樣咯。咁同埋就係因為我爸中意玩模型車啊。咁變咗佢就會有啲叫遙控車係啦，啲遙控車係啲鏟泥車啦，嗰啲 Caterpillar 嗰個牌子咧，嗰啲地盤嗰啲車，咁咪擺喺屋企度行去咯。跟住我同我細佬可能用嗰啲 LEGO 砌啲動物咧，就擺喺嗰架鏟泥車上邊，咁就當你運咯，運啲動物。咁你有冇你啲親戚係咪都係住村屋噶？住屋村都係附近咯。係啊，但係因為佢哋因為佢哋大我好多嘅，其實啲表即係 over 10年嘅都，咁變咗佢哋
佢哋都已經可能考中學會考嗰啲啦。咁佢邊個時間再同我哋玩？哇！同埋我係嗱，其實咧我細個因為我同我堂家姐比較 close 啦，差唔多同年噶嘛。咁因為佢唔係屋企人照顧，變咗就佢爸爸咧每間唔時翻嚟嘅時候就比較物質啲，因為平時已經冇乜愛嘅，咁變咗就臨物質嗰方面去填滿佢，所以變咗佢要乜都有乜嘅。咁我嗰陣時見佢有個芭比咧，其實我覺得好靚嘅都。但係我又唔會擁有到，因為芭比嗰時好貴噶嘛，幾百蚊一個噶嘛。咁我就好想嗰個就係人有我有嘅心態，我就係好想就係哇，我同我姐有，點解我冇嘅咁啊？成日都想扭屋企人買咯。你細細個已經有虛榮心咧。係，我係不嬲都係面子嘛。咁所以咧，我跟住最終咧，我就同我媽去，因為嗰時惠康百佳其實都有得買芭比嘅，有正版有翻版嘅。跟住我媽就喺惠康嗰度買咗個 Sally 俾我，跟住我好唔開心，因為我一嚟只係假啦，二嚟佢真係好醜樣，跟頭髮咧係好疏落嘅，同芭比嗰啲係好唔同嘅。係咪即刻有種跌嗰種有三條痕喺你個頭出現跌過嚟？我寧願即係你唔好嘥錢買咯，係咪啊？咁跟住我最終都係放埋咗一邊，跟住我就發覺啊，原來我都唔係好中意嘅啫。咁我最終都係玩砌啲 LEGO 啊嗰啲多咯。係啊，我就細個好多表兄弟姊妹差唔多年紀嘅，因為嗰陣時我最大嗰個表哥都大我10幾年啦，咁但係同我差唔多年紀大嗰啲都起碼6、7個㗎，我啲表兄弟姊妹，咁所以其實嗰陣時最記得嗰陣時新年啦，做節有陣時咧就會翻阿婆度食飯嘅，翻阿婆度拜年，咁我阿婆嗰陣時咧住彩虹村嘅。如果親戚一齊翻去食飯咧，哇！你打到20幾人喺嗰間屋裏邊咧，真係逼到嘔電啊！咁就會同啲表兄弟姊妹咧落街做咩？玩爸爸媽媽嘅我哋，一係玩，即係有玩都我哋醒翻起係有玩過老師，即係話有一個喺度扮 A for Apple 喺度扮學生，咁一係就玩河媽咯，即係玩捉伊人啊！我記得細個都有啲咁嘅情況嘅，即係都係啦。新年咯，因為最多親戚嘅時候啊嘛，咁通常都係聚埋去，都係去嫲嫲屋企喎，又真係。咁我哋就全部人聚埋一齊，咁啊細路仔就喺度嘈啊嘛，咁佢哋就會放晒我哋落街咯，就係我哋落樓下公園度玩咯。你幾廿蚊你落去買嘢食啊咁樣。你諗翻咧，其實嗰陣時阿嫲係真係辛苦，佢一條友咧可以煮到幾圍菜出嚟喎。即係你講緊，可能你表兄弟姊妹多，我表兄弟姊妹都係一樣咁多啦。因為7個兄弟姊妹啊嘛，我爸我最大嗰個表姐同我爸同年嘅喎。係啊，係咪好搞笑啊？即係同年，但係佢嗌我爸做舅父。我媽嗰邊都係7個兄弟姊妹，7個兄弟，但係我表姐係嗌我爸做舅父，但係佢哋同年嘅喎。表姐啊，你阿爸可能好遲先出世咯。我爸最細，咁有個大嘅姑媽啊嘛，咁佢最大嗰個女咪就係同我爸同一年出世咯，勁搞笑。即係我大姑媽有咗嘅時候，我嫲都同時有咗，好搞笑，係好搞笑啦，好搞笑呢件事。所以我啲表姐好年長噶啦，即係最大一個講緊都大我成30年啦。咁但係我有差唔多18個表兄弟姊妹嘅，咁所以咧翻親去食飯咧就大排筵席噶啦，嗰間屋咧逼滿晒人，咁我搞咗可能都有成10年都係咁，跟住就我嫲年紀大啦，咁佢就落去食啦咁啊，咁喺酒樓通常就 book 個房啦開始，咁佢入邊又唱 K 啊打牌啊咁就好舒服啲咯。我諗我一出世開始已經係咁樣噶咯，即係到我20幾歲都唔止10年啦。咁啲大人咧就全部喺個廳度食嘢嘅，我哋啲僆仔全部坐喺台仔啊、凳仔匿晒喺嗰啲騎樓嗰度食咯。係騎樓細台仔咁嘛，我哋自己入邊食。嗰陣時做細路仔都幾開心啊，翻去食飯，你乜春嘢都唔使做，落去玩完翻嚟有飯食，玩完之後翻屋企瞓覺，又真係幾開心。係啊，諗翻起就仲要依依不捨。嗱，嗰陣時候有一集我講過中秋節就係住7層樓，咪成辣嗰啲蠟燭咧鋪晒喺嗰啲膊嗰度嘅。咁咧就好多個咧就出嚟分月餅啊，即係咧嗰啲隔離左右咧會攞橙啊、攞柚啊，跟住咧攞月餅過嚟啊 share 噶，我哋係即係會同你交換啊，會咁樣噶。係，其實好開心噶。
每年我暑假咧，即係會嗯輪流 randomly 去啲唔同親戚嗰度住啦。咁有時都會去青衣。咁我都係打開道門啦，喺 lift 口度同其他小朋友一齊踢下波啊。又係玩捉伊人河媽啊嗰啲周圍走，同埋成日玩 lift 啊。咁仲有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嗰陣時咧，啱啱開始未有 secure 嘅，仲而家所有公屋都有 secure 啦。咁但係因為嗰陣時唔知有好多風化案啊嘛，咁就開始啲 lift 入邊加咗 CCTV，咁我哋咧就覺得好新穎啊呢件事。咁我哋咧就成日撳咗個 lift 之後咧，就走入去個 lift 度就 say hello，咁就叫其餘嗰啲表兄弟姊妹就喺個電視機嗰度撳 CCTV 嗰台，你見唔見到我啊？咁樣，咁就輪流不斷咁樣玩部 lift。係咩？係，跟住俾隔離啲鄰居見到佢，喂，你哋好啦，唔好玩部 lift 啦，樓下啲人上唔到嚟啊！我嗰時住新嘅即係新樓啦，嗰陣時喺黃大仙嗰啲公屋村咧，我咧嗰個窗望出邊咧係望到對面嗰棟樓嘅。咁你知單位係一樣噶嘛，即係嗰個格局都係一樣噶嘛。咁我嗰時咧我好興做一樣嘢，咁唔知點解屋企又有望遠鏡嘅喎。我好中意好低能咧，你裝開住唔係，首先我唔係裝人，我咧就好興咧做過啲壯舉出嚟，就係咧自己開住部電視機，然後用望遠鏡睇對面嘅電視機，係咪一樣？係即係你會覺得哇好過癮啊！唔係望住自己電視機啲聲，即係但係啲聲喺呢度嚟，但係跟住望遠鏡對面嗰啲畫面係喺度講緊嗰個。好創新啊！你呢個。咁我哋今日所講嘅屋村妹之童年回憶都大致上咁上下啦。咁主要係帶出咧，其實即係以前嘅鄰里關係咧，係好充滿人情味啊！充滿一種歸屬感喺嗰度咯，就係咁咯。好啦，咁你哋如果有啲乜嘢，或者你哋以前都係住屋村嘅話，不如上嚟一齊分享下。嗱，或者你哋細個時候住屋村，有冇啲咩自己好有創意嘅玩意咧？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就係咁啦。記得10加我哋啦。之後先我哋就係咁多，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可以拉到幾長咧？拜拜。